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嚟到話呢度咧係港島南啊！因為咧 Sony 咧就喺呢度咧就搞咗個記招，就發布呢一部啊 A75啊！呢部機其實咧全世界嚟講咧就上個禮拜已經係發布咗㗎啦，甚至乎香港嘅定價出咗啦，兼且已經係完咗呢個預訂㗎啦，所以咧。即係我諗好多朋友咧已經知道呢部機咧個規格啦，我亦都唔喺呢度點樣再詳細講啦。但係咧，我今日咧就首次就摸到呢部機啦。我作為一個由 A7 第一代用到第4代，我諗我算係有資格講下呢部機我嘅感覺嘅。而家現役啦，即係我就用緊 A7R5嘅，即係睇過呢一部機嘅所有資料啦。我感覺已經係一部其實一部低階少少嘅版本嘅 A7R5，而且咧佢嘅連拍同埋拍片咧都勁過 A7R5，所以咧我又唔可以話佢係一個低階啲，而係一個平衡嘅一部機啦。今次呢部機咧，我甚至乎覺得咧佢反應速度咧比 A7R5咧仲要快。因為上一代咧 A74咧佢出嗰陣時對焦都算幾快嘅，但係咧佢個反應咧就麻麻地嘅。今次呢部機咧，可能因為加入咗 AI 嘅主體識別啦，所以咧響揾主體嗰方面咧，真係幾明顯地好咗好多。甚至乎即係我覺得比起我部 A7R5咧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。都正常嘅，因為 A7R5都係舊啲啊嘛，即係始終呢部機都係，而且佢嘅定價都係相若嘅。都正常嘅 A7R5舊啲啊嘛，始終都咁呢部機我自己覺得手感咧，由 A7 第一代去到而家第5代咧，係真係一部比一部大部㗎。即係我諗 Sony 咧都真係雖然冇出聲啦，但係佢唔多唔少咧都會同大家顯示咗啊，就係佢最初太過輕便呢個理念咧，係真係響實際應用上面咧爭少少。因為當你部機太細部，而啲鏡你又始終物理限制咧，唔可以太細支嘅時候咧，你部機太細咧，就真係唔係咁好用嘅。但係今次咧呢部就去到 A7R5嘅 size，我諗打後佢好少，即係唔會再點樣再大 size，因為我覺得響亞洲人嚟講啦，呢部機而家嘅 size 咧都幾 fit 嘅。最近嘅 A72啊、A93啊，其實都係咁上下 size 嘅。唔需要再大㗎啦，再大啲可能啲咁多咯，唔需要再大啦。除非佢話啲散熱啊嗰啲再需要多啲啦。呢部機我覺得最正嘅地方當然係30張嘅連拍同埋因為佢用 Pasolini Stack 啦，響我嚟講咧，有陣時嚟知我又唔係主力會去打雀，但係久唔久玩下追焦啊、影下打下雀啊，呢部機就俾到，因為我用 A74嘅話咧，除咗佢個連拍速度唔夠快之外咧，佢影出嚟咧一 pan 鏡咧，後面如果有直條嘅嘢，全部會彎晒嘅。呢部嗱我而家未試嘅，但係咧我睇啲朋友試咧，認真試嘅話咧，你 pan 得夠快咧，都見到佢有少少變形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好多嘅。不過我自己都未試下，我唔夠膽講話一定會啊。可能我自己睇錯或者試嘅問題啦。我遲啲都想試下嘅呢樣嘢。另外啦，可能值得大家留意嘅就係佢有咗 FL2同3啦，即係多咗2款嘅菲林俾大家去選擇。響而家嘅角度嚟講啦，好多朋友想要菲林式咧，呢部機就有埋俾大家啦。所以即係雖然之前嘅機都有啦，但係今次多咗2款喎。當然啦，對於我嚟講啦，最重要嘅就係佢拍片上面 4K 60P 無確，兼且可以即係必要時都俾到 4K 120P 我。我諗呢樣嘢對於會拍 Vlog 嘅朋友嚟講都幾緊要嘅，因為我哋可以做快慢鏡嗰個變化大好多，亦都唔需要話下下無端端即係我冇嗰日咁啱冇帶支 Y 鏡咧，我係要 crop 佢咧，唔係咁開心噶嘛，係咪先？整體嚟講咧，呢部機嘅定價咧20,490，就同 A74咧初出嘅定價咧就相約嘅。A74我記得都係20,000幾嘅。講真啦，有朋友問我up 唔 upgrade 好，如果你用 A74，而且你好似我咁覺得佢嘅對焦爭少少嘅話咧，又想爽啲，錢又夠嘅話咧，不如嗱臨放嗰部 A74 換咗呢部機啦，因為而家呢刻放 A74咧應該都放到個幾唔錯嘅價錢噶嘛，係咪先？不過啦遲啲啦，我覺得呢部機佢係 redefine basic，響 Sony 嚟講咧，呢部機你有翻咁上下要求，其實又唔想再上啲勁得滯嘅話咧，其實得呢部揀嘅啫。其實大家真係冇得揀，所以
都冇咩特別好講嘅問題，可能真係只係你幾時去換呢部機嘅啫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想由其他嘅品牌轉過嚟，轉呢部機好唔好呢？咁我覺得而家啦，喺我自己個 Facebook 呢，我都有提過啦。其實呢部機同隔離台有部同歸嘅機呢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大家考慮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兩部機，我諗喺市面上呢，係做嘢啦，或者係去玩而要求高嘅朋友呢，最好嘅選擇嚟嘅，係呢兩部。咁啊，大家自己考慮下啦。咁遲啲啦，睇下我有冇時間，因為大家都詳細試咗㗎啦，我未必再會同大家借翻去詳細試。但係佢有啲功能呢，我自己覺得幾好嘅，反而想試下嗰啲功能。咁啊，睇下遲啲我有冇時間同大家借呢部機翻去玩啦。好，今次咁多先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欣賞我哋嘅努力，就請大家咧訂閱我哋頻道，兼且撳埋個鐘仔。另外，如果大家有任何攝影上嘅問題咧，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會盡快拍成影片答覆大家嘅問題㗎。